Hello， 我係何生生，我哋今日嚟到邊度咧？就係屯門啦，管翠路有一個單位咧，就係海和山嘅。因為之前咧已經交咗個完成單位啦，今次咧就唔係去睇完成單位，今次係同客人咧一齊去收樓，跟住驗樓啦，同埋就係今日咧都會有智能家居嘅公司咧就會一齊喺現場咧夾埋嗰啲製面嘅情況嘅。如果你想睇個效果嘅 ，Let's go！ 就喺客人收樓之前，我哋已經同佢傾好晒成個預先規劃嘅設計，轉頭你就可以喺個畫面度見到成個設計係點樣。因為其實啱啱都同佢哋夾咗，我哋就同你做埋嗰條線，跟住然之後佢哋就會配合埋就係嗰個供應埋。咁地板嗰度就做埋地板，我哋就可以度埋最準嗰條數咯。係。覺得咧房嗰啲燈咧，可能佢揞住張床喎，可唔可以延出啲㗎？梗係可以啦，係。都唔好擲住張床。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冇問題。開得我啲櫃喺呢度嘛。但係要睇翻裝咩燈喎。如果你太過呢邊嘅話，其實嗰個櫃咧要裝好薄嘅吸頂燈咯。